2026年3月14日，聖德蘭學校舉行1年1度嘅家長日。今日我哋帶住既興奮又緊張嘅心情返到學校，領取自己嘅成績表。老師常常提醒我哋，每日認真學習就係為未來嘅自己做好準備，如同農夫一樣，只要很努力，終將有所收穫。正如馬爾谷福音第4章第8節所載，有的落在好地裏，就長大成熟，結了果實；有的結30倍，有的60倍，有的100倍。呢句聖經金句提醒我哋，懷着正確嘅方向同目標，才能有豐盛嘅收穫。成績優異嘅同學繼續謙虛學習，成績未如理想嘅同學懷住不放棄嘅精神，繼續努力進步。我哋深信天主會同我哋一齊賜予我哋希望同力量，讓每一份耕耘都結出豐盛嘅果實。聖經箴言第22章第6節都有記載，你教導孩童應行的道路，害他年老時也不會放棄。正正提醒老師同家長，每日都需要好好教導同照顧自己嘅學生同子女，讓佢哋長大以後都能謹記師長同家長嘅教誨。呢個就係家校合作嘅成果。願天主繼續守護住學校同每一個家庭，讓我哋能繼而不斷傳揚天主嘅愛，將天主嘅喜訊帶給更多嘅學生。